好，咁呢段片咧就講下呢個 Apps 咧係點樣去用嘅。咁啊，你進入咗個 Apps 嘅版面啦，咁就要 login 入 password。好，跟住落去下一步咧，你會見到咧咗之後，咁我就會揾而家有啲咩 Bluetooth detect 到嘅高別可以配對啦，揾到嗰個，跟住咧 T 嘅高別，咁就跟住可以輸入呢個編曲啦。咁呢個編曲就跟翻隻錶嘅，咁你喺 Hubie 自己 Apps 度咧都可以改。咁啊入完之後啦，咁你要等一陣嘅，去到呢個畫面咧，就係佢 show 個 disconnect 咧，就即係代表其實佢已經 connect 咗，咁你先有得 disconnect 㗎嘛，係咪？咁跟住佢 register Bluetooth 啦，然之後就會嚟到呢度。咁而家用緊個後置鏡頭，咁啊同個 flip camera 啦，佢就會翻去個前置鏡頭嗰度啦。係啦，咁啊我就用緊呢隻錶嘅。咁啊錄，而家未開始錄啊，咁啊再撳埋下邊最低個 button 咧，咁就正式開始錄啦。咁我開始咗錄之後咧，你就可以睇到係啦，呢個就係我而家 EDA 嘅數據啦。咁啊，你喺而家呢個畫面裏邊咧，你可以即係見到我戴隻錶啦。咁啊，我戴咗喺手板嗰邊嘅，即係 Ventral side 嘅。咁啊，跟住當我錄完咯喎，咁啊佢會即刻 upload 啦。如果唔得咧，你見到我 highlight 咗呢度咧有個 share logs 咁，你可以用佢嚟到 share。有啲咩問題啊？即係當你今次嘅錄影或者一路過 data 嘅時候，有咩問題可以將個 log share 出嚟啦。好啦，咁啊，再試多次咯喎，咁啊，即刻就可以再 connect 噶啦。咁啊，再 connect 翻，其實唔使再 pair，亦都唔需要再入編嘅。係啊，咁你見到再 pair，咁你跟住即係再 connect 翻咧，咁你就會嚟咗呢個畫面啦。好，咁啊，跟住你睇到隻錶啦，咁啊都係大 Ventral size 嘅，咁呢個。通常呢邊咧會 detect 得 sensitive 啲嘅，係啦，大部分時候都係啦。咁啦，咁跟住就帶住隻錶，咁你見到有個鏡頭嘅，而家用一個前置鏡頭啦，咁我可能咗過去即係喐動下啦，咁啊試咗做下啲唔同嘅活動，咁都會喺呢度咧，你見到嘅。係啦，咁啊，跟住再隔一陣啦，咁你見到隔咗一陣之後咧，我咁啱過嚟咧，停翻部機。停翻部機咧，跟住又係會 upload 嘅喎。如果唔得嘅，可以用 share log 個功能啦。然之後咧就係啦，你見到個 percentage 喺度 go through 啦，咁100%就 upload 晒啦。咁 upload 晒亦都可以再翻去再 connect 下一轉咁。大致呢個使用咧就係咁啦。